我哋依家由洋園碼頭坐船出發遊丹霞，呢度之所以被譽為錦江畫廊，因為沿途有幾十處景點分佈，形成咗呢條全長8公里嘅水路風景啦。你哋唔好以為水路同陸路嘅風景係一樣喎，其實沿途我哋可以睇到好多奇峰異石，都係喺山上面望唔到㗎，又或者可以從另一個角度去欣賞㗎。聽船長講，有時仲會見到附近嘅居民喺度捕魚添。佢話錦江嘅魚肉質鮮甜嫩滑，搞到我都有啲肚餓添。遊完船河，我哋繼續丹霞山之旅。首先去參觀雪岩寺，呢度喺明朝末年曾經開闢做佛寺，雖然到民國荒廢咗啊，但依家仲有人供奉住神明㗎。嗱，前面仲有好多景點未睇㗎，大家辛苦啲行埋呢段樓梯就到㗎啦。喂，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前面就係另一個著名景點綠海丹山啦。喺棧道上向東面望過去，會見到一片臨海上千峰聳立嘅景觀，係咪好宏偉呢？嗱，只要我哋沿住一線天呢條路直落，好快就會到下一個目的地長隆湖景區㗎啦。